今日有個好消息俾大家，就係耶穌賜俾你有永生啊！點解咁講啊？因為罪嘅結果就係死亡啊！罪啊，從我哋始祖亞當一入咗世界啊，死又係從罪來啊。於是啊，死就臨到罪人啊，因為眾人都犯咗罪啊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我哋嘅始祖亞當夏娃佢偷食咗分別善惡樹嘅果實，從而嗰一刻就有罪啊！我哋喺嗰一刻，人類就歷史就見證咗人性嘅敗壞。咁我哋人性嘅罪又喺邊度嚟咧？因為嗰陣時咧，我哋始祖亞當同夏娃被安置咗喺伊甸園裏啊，係一個無憂無慮嘅天堂嘅生活啊！上帝同佢講，呢度所有嘅地方同埋所有嘅食物你可以食，但係有一棵分別善惡樹嘅果實你唔可以食嘅。有一日，撒旦即係魔鬼咧，即係條蛇咧，就係同佢講：你食咗呢棵樹嘅果實咧，就會知道世界上嘅一切啊！咁夏娃當時又食咗，從而就引領咗亞當都食埋。喺嗰一刻，我哋就有罪生咗出嚟。你唔可以吃，因為你吃嘅日子必定死亡。既然他們吃了所不當吃的，他們就都犯咗罪啊！喺嗰一刻咧，我哋嘅始祖亞當同夏娃咧就被趕出伊甸園啦。喺嗰陣時咧，罪就使我哋嘅人咧同神有隔絕啊！因為佢哋知道啊，雖然知道神啊，卻不當作神榮耀佢啊，亦都唔感謝佢啊！佢哋嘅思念啊變為虛妄啊，無知嘅心啊就變咗昏暗啊！我哋喺面對黑暗嘅權勢啊，我哋嘅人類係完全冇力抵抗啊，內心係充滿絕望啊！喺罪嘅面前啊，我哋人好似冇咗出路啊，冇咗盼望啊！因為我哋嘅始祖啊犯罪後啊，與聖潔嘅神啊疏遠咗啊，我哋嘅人心啊同埋神啊就起一隔膜啊！所以喺嗰一刻開始咧，我哋嘅人咧就迷失咗方向啊，會產生咗好多錯誤嘅睇法啊！我哋人類喺神面前係徹底敗壞啊！我哋只會只顧今生啊，迷信偶像啊，自私啊、貪婪啊、苦毒啊、偷竊啊、奸淫啊、兇殺啊、邪惡啊、詭詐淫蕩、嫉妒毀謗、驕傲狂妄。喺嗰一刻開始咧，我哋呢啲罪咧全部衍生咗出嚟啊！呢一切都係罪裏面出嚟啊，而且啊會污蔑咗我哋人類啊！過咗好多年後之後咧，天父就差派咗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嚟到世界上，為我哋嘅罪而犧牲，被釘上十字架，為我哋嘅罪，從而赦免我哋嘅罪啊！因為呢度講，唯有基督在我們還在罪人嘅時候為我哋嘅死啊！神嘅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啊！因為耶穌天父佢好愛我哋，佢差派耶穌基督降世。耶穌基督係三位一體嘅神，佢係聖父、聖子、聖靈三位嘅神，佢係創造天地萬有主宰嘅神。所以我哋一定要相信呢個真神，相信呢位世界獨一無二嘅真神，唔係我哋要拜什麼偶像啊，什麼觀音啊、菩薩啊嗰啲係假神嚟嘅。我哋呢個世界上係只有一位真神，就係耶穌基督。所以我哋要接受佢份救恩，因為我哋本來就係有罪啊，我哋將來啊必定會受審判啊！耶穌基督啊，將來一日會嚟到我哋呢個世界審判我哋。我哋要點樣先可以接受佢審判呢？我哋就要認罪悔改啊！點解認罪悔改啊？我哋要口裏相信，心裏承認啊，佢係我哋唯一嘅救主啊！從而啊，我哋嘅罪就要向佢認罪悔改啊！喺嗰一刻開始，我哋嘅罪就會徹底咁被佢嘅寶血而洗乾淨，
從而我哋就新造嘅人。我點解會喺度講福音俾大家咧？因為從前我都係一個過來人，呢個過來人啊，因為我以前都係吸毒者，反反覆覆吸毒戒毒無數次，從而我相信咗耶穌之後就冇再吸毒，從而要喺度我吸毒咗6年，我喺度傳揚福音俾大家，我都可以藉着耶穌嘅救贖改變我嘅生命，你哋都可以嘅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耶穌佢會改變我哋嘅生命，從而會令我哋更加豐盛。我哋唔相信耶穌就會落地獄，相信耶穌就會上天堂。而家有一個好嘅機會，